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小弟 Vincent，今日為大家介紹另外一部嘅 DIY 嘅 Raspberry Pi 嘅 Player Stress Streamer。呢部新機呢，佢係一個全黑色嘅設計啦。咁喺個尺寸上呢，個闊大約係250，250mm 啦。個深度係230左右，然後高度大概150。咁呢部機咩特別呢？特別咗之處呢，就係佢今次會係由一個5寸嘅display 升級做一個7寸嘅 QLED display 嘅。咁呢個 display 都有非常之 sharp 嘅顏色，咁睇落去非常之養眼啦。咁另外呢係個機身呢，佢係冇前面係冇明顯嘅螺絲啦，同埋係有圓角嘅設計。咁去到後面呢，我哋可以睇下機背呢，就有同舊款嘅基本相同嘅配置啦，有電源啦、RCA 啦，同埋兩個 expansion。咁今次嘅特別之處呢，就係喺個後邊呢，除咗 Raspberry Pi 之外呢，仲有兩組嘅 USB extender。咁呢兩個組 USB extender 嘅用途呢，就係第一個就係俾供電俾個 touchscreen 啦，因為個 touchscreen 係 HDMI 嘅 interface 嘅。咁佢個 display HDMI interface，但係個 touch 咧控制嗰部分咧就係 USB 嘅。咁所以透過 USB extender 咧，我哋可以將個 touchscreen 嘅控制嘅信號咧由外邊轉翻去入邊。係啦，咁睇完後邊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前邊個界面咯。除咗介紹呢部機之外咧，今日我都會介紹唔同嘅操作系統啦，喺部機入邊嘅唔同嘅操作方式啦。咁首先我會大家介紹咧就係Mood Audio。咁 Mood Audio 咧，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功能豐富嘅一個系統啦。咁喺大家見到界面上咧，所有嘅歌咧都係喺一個內置嘅 SSD 入邊。係啦，首先同大家講到咗一點啦，就另外一個 USB extender 功能咧，就係將一個 SSD 嘅2.5寸嘅 SSD 嘅 hard disk 咧，可以放喺部機入邊，就整合咗一台你可以叫個music jukebox 或者一個 media server 都 OK 嘅。咁因為所有嘅歌都喺晒邊㗎啦，咁你唔需要另外再添置一部 NAS 啦。咁喺個操作界面上面咧，其實如果大家用開 Mood 嘅話咧，都比較了解 Mood，其實都幾係非常之豐富啦，操作嘅功能。咁亦都好多功能啦，譬如我喺度揀選播歌啦，跟住咧就可以見到右邊咧就係個 album 啦，有音樂嘅檔案啦。中間咧就有操控界面啦，而左邊咧就係一個playlist。咁呢啲係radio station 啦，下邊之後就係一個internal 嘅歌曲，係啦。咁亦都可以full screen 嘅，係啦。咁啊見到啲歌啦，咁呢個就係後位鈴嘅，係啦，音量大細啦，下一首同埋都可以聽 radio 嘅。咁佢可以 stream 啲 radio 落去聽嘅。另外，成部機嘅成個系統嘅操控咧，亦都可以喺個touchscreen 上面做，因為 touchscreen 其實佢都非常之都係比較係7寸嚟講係屬於相對嚟講比較大㗎啦。咁所以係成部機嘅操控咧都可以喺個 touchscreen 上面進行啦。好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啦，咁我哋就講完個 Mood Audio 啦，然後我哋熄機。Power shut down。好啦，咁我哋稍等一陣，然後我為大家準備咗 Mood Audio 啦，即係頭先講嗰個。另外亦都有Volumio， 亦都係比較多人用嘅一個系統啦。最後亦都會同大家介紹 PCP 嘅。咁 OK，我哋熄咗機啦，然後就拍到掣啦，跟住我哋反住部機。就好似舊款咁，喺個底部咧都會有一個天窗嘅。呢個天窗咧就係攞嚟俾大家好方便咁更換系統用嘅。
好啦，咁撐開個天窗咧，就見到內部其實係張 SD 卡，張 SD 卡就係成部機嘅操作嘅靈魂啦。然後我哋換 Volumio 上去啦。咁由於時間關係，所以我就唔裝翻個天窗啦。好啦，跟住開機。嗱，呢個 splash screen。Volumio 佢大概嘅 boot up time 係 boot up 嘅時間大概係1分至2分鐘度啦。咁喺3個系統入邊咧，都算係一個中等嘅速度嚟嘅。咁最快嘅 boot up time 咧就係 Pi-Core Player。咁可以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咧，會見到一個Volumio 嘅 IP， 呢個係一個 internal IP 嚟嘅，192.168.86.179。咁如果大家喺個軟件度或者喺屋企個 network 入邊揾唔到Volumio.local 唔 work 嘅話咧，就可以試下直接打頭先講個 IP 落去嗰個browser 度，就可以直接控制到 Volumio 噶啦。咁咧，但係個 Volumio 咧其實係根據大家個屋企嘅 router 派 IP 啦，咁所以呢個 IP 係我屋企嘅 IP， 但未必係大家屋企 IP 嚟嘅。咁呢個要留意翻。好啦，咁呢個就係 Volumio 嘅操作界面啦。咁你咧大家見到嗰個咧係一個Now Playing 嘅Screen Saver 嚟嘅。哦，因為佢就冇咗，咁我哋就可以睇下有冇啦，係啦，咁就有啲歌喺度嘅。咁同樣地啦，成個操作界面咧都可以係喺嗰個7寸嘅 Touch Screen 入邊操作嘅。咁呢個另外一個嘅 Screen Saver 嚟嘅。咁如果夠鐘1分鐘嘅時候咧，佢就會應該咁講10秒左右咧，佢就會顯示呢個 Screen Saver。然後1分鐘之後咧，佢就會成個 Screen 熄咗嘅。好啦，咁我哋睇翻 Albums。咁咧就係呢其中一首歌啦。咁揀下一首咧，都可以喺度操作啦。其實同時間咧，亦都可以係透過個電腦去操控嘅。譬如我隔離有部 PC 啦，然後我喺 PC 度打 Volumio.local， 就會進入咗佢個操控界面啦。然後我就可以喺個 PC 度揀歌啦。譬如先揀翻頭先個侯偉玲啦。亦都唔需要用touch screen，因為呢個 touch screen 其實相對 PC 嚟講會係慢少少嘅，因為 PC 總會係快過個Raspberry Pi 好多啦。然後亦都係控制其他歌啦、劉雅麗啦等等嘅。咁如果大家唔中意呢個操作界面嘅話咧，亦都可以出翻去最原始嘅界面啦。譬如呢度 setting 啦，跟住appearance。可以揀翻唔同嘅自己喜好嘅風格啦，但係大家要留意翻咧Volumio 因為佢係一個屬於收費嘅軟件嚟嘅，咁譬如呢啲咁靚嘅界面咧，其實係需要收費嘅。嗱，呢個 Manifest 嘅界面，如果唔係咧，就要去翻呢個Now Playing 嘅界面，就係免費嘅，都可以直接喺度操控。好啦，咁 Volumio 亦都同時間好簡單咁介紹完啦。咁我哋而家熄機，然後去試Pi-Core Player。好啦，Volumio都算係幾快嘅熄機方面啦。好，同樣地。
到 Pico Player。好啦，咁轉換咗系統啦，咁就開機。同樣地會有個splash screen 嘅。咁如果大家唔中意個 splash screen 嘅話，亦都可以係 disable 咗佢嘅。然後 Pico Player 就 boot up 緊啦。咁 Pico Player 佢大約 boot up 嘅時間係1分鐘左右啦。如果你屋企駁唔到 network 嘅話咧，佢 Pico Player 係要 boot up 嘅時間會係好耐嘅，係超過2至3分鐘嘅。但因為今次我駁住個 LAN 啦，咁所以個 network 非常之穩定。咁亦都可以喺個Pico Player 個界面啦。咁我改咗個名叫 Pico Max 啊。係啊，我同大家講呢個型號叫 R23 Max。咁咧同樣地啦，喺 Pico Player 入邊咧，亦都個界面都可以直接操控啦。而輕輕掂咗個界面咧，佢有轉唔同嘅user interface 啦。呢個就係一個 spectrometer， 然後呢個 VU meter， 頭先都講過啦。咁除咗之外咧，我哋都可以喺個界面直接做揀歌啦，亦都可以用 web browser 嚟做嘅，但係我哋就咁做啦，係啦。好啦，咁啊，基本上係介紹完個軟件嘅方面嘅操控啦。然後我哋會進入呢個介紹硬件嗰方面嘅操控嘅。咁首先咧，我哋大家開咗個上蓋先啦。喺開上蓋嘅同時咧，我都補充一句啦。我頭先個 touch screen 咧係1024×600嘅個 resolution。嗰度上蓋啦，然後咧我哋可以見到機室入邊咧會有一個SSD mount 咗喺上面嗰個蓋上面嘅。咁呢個就係個 SATA to USB 嘅 interface 啦。咁呢度有唔同嘅窿咧，其實可以俾你 adjust to 唔同嘅SSD 嘅位置。咁我熄咗機再為大家開嚟睇下啦。首先我 shut down 個 Pico Player 先。好啦，然後就可以鬆幾粒螺絲睇下啦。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一個 SSD 啦。咁佢入邊咧係用個 USB extender 咧掹咗入邊嘅嗰個位置。然後我哋掹佢出嚟啦，係啦，就會見到個 SSD 係掹咗喺個4點入邊上邊。咁亦都講多句啦，我就建議係，如果大家都要用hard disk 嘅話咧，我就建議 SSD， 啲聲音會比傳統嘅轉動式嘅 HDD 咧就會靚啲嘅。咁好啦，今日咧大家見到個內部結構啦，先講下電嘅方面啦。呢度係個電嘅輸入啦，經過個40VA 嘅火牛咧，就供電俾個 LPS module。今次個 kit 有咩唔同咧？佢除咗可以裝一個40VA 嘅火牛之外咧，亦都可以安裝一個80VA 嘅火牛。咁可以裝一個Class D 嘅
amplifier，咁就直接通過個 Raspberry Pi 就推到個喇叭嘅。咁呢個新嘅設計咧，我會喺稍後嘅影片入邊為大家介紹啦。咁講翻呢個 LPS module 先，係啦，跟住 LPS module 就供電俾個 Type C 嘅輸入啦，供電俾個 Raspberry Pi，而 Raspberry Pi 就透過 GPIO 就供電俾嗰個Alubose 2嘅 DAC。咁呢度係解碼嘅連接部分啦，佢只有 RCA 出嘅啫。咁呢度兩個 expansion 咧就冇用到嘅。咁頭先一開始大家都會講咗，同大家講咗呢個USB extender 啦。呢個 USB extender 咧，咁就先。expander 咧，呢個就係供電俾嗰個SSD 嘅，而下邊嗰個咧就係供電俾個 touch screen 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度會有6個 USB 嘅 port， 其實呢兩個係一個 extension 嘅功能。下邊一定要插嘅，上面就可以唔使插，呢個係 optional。咁通過 USB extender 咧，就會呢度俾電俾嗰個呢條係一個USB 嘅 connection 啦，俾電俾個 touch screen 啦，同埋同時間控制嘅。咁呢個 HDMI cable 駁翻去Raspberry Pi 嘅 HDMI port 啦，其中個 HDMI port 啦，然後就基本上就差唔多㗎啦。咁咧，所有螺絲咧都喺入邊安裝嘅，係啦，所有螺絲入邊安裝嘅。咁喺外邊基本上見唔到螺絲痕㗎啦，呢度係一個圓角嘅，見唔到螺絲嘅。咁大致上咧，我今日要介紹咧就差唔多㗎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咧，歡迎係喺影片度留言啦。咁我都會盡量回答大家嘅問題嘅。另外套 kit 都會係好快會可以發售㗎啦。咁到時請大家密切留意我個 status 啦，發售嘅 status。好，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咁多，係多謝觀賞，拜拜。